意大利 BioArchitect 引入多種機能性精華，配合歐洲科研儀器，提升皮膚細胞自我修復功能，令皮膚於短期內回復彈性，輪廓明顯提升。BioArchitect 逆轉30極速修復療程亮點試造價只需398，查詢熱線31015027 31015027。纖體掃苦水。好啦，電話號碼1872881，歡迎你打電話入嚟吐下苦水嘅，成功接通入嚟同阿 Polly 傾到偈嘅朋友，免費嘅療程就送俾你啊嚇。咁嗱，講翻呢就係話，其實好多人都想知道咧，喺坊間咧或者喺街道，其實有好多護膚品啊，或者有好多 mask 啊、面膜啊，或者有好多保養皮膚嘅，或者一籮一籮嘅，即係一紮嘅即係叫保養嘅方法啦嚇。咁點解我仲要去美容院咧？咁嗱即係可能唔係好多人清楚嗰個分別為點，除咗就有一啲係喺屋企做自己喐手啦，美容院就瞓喺度有人幫你搞啦。咁其實喺物料上邊同埋喺即係當然美容院係有儀器幫手，但係嗰種物料有冇唔同嘅咧？嗱，如果咧你話物料咧，你好多時候你會見到啊，有係 professional use 咁樣，即係專業用品咁樣嘅。咁你唔好以為話人哋得個寫字，其實咧真係嘅。如果係專業用嘅物料咧，佢嗰個密度咧係會高啲，咁而令到我哋個滲透性係強啲嘅。咁點解呢啲專業用品唔可以俾我喺屋企用啊？嗱，如果你喺屋企用都可以嘅，但係問題咧，你亦都唔識得係點樣係一個步驟跟一個步驟咁啊。咁係啊，你嗰啲係要開嘅。係啦，同埋我知道阿 Polly 咧，即係用嗰啲物料咧，我諗出邊冇乜邊間即係美容院係咁樣噶啦。佢係喺啲外國度過嚟啦，我知道有啲物料係真係要冰住過嚟。冰鮮啊！係一定要冰鮮，用咗就唔用得噶嘛。你話係？因為點解咧？因為如果我哋一啲即係活躍性嘅物料啦，如果你唔係處於一個室溫嘅狀態嘅情況之下去保存佢咧，咁你好容易咧令到佢一個活躍性嘅分子咧，佢係自然咧就會冇咗一個即係冇咁活躍。係啦，咁佢就自然咧就帶動唔到嗰個效果出嚟。但我知道你有啲物料又係要有啲係即係喺個溫度上邊限制，唔係話要冰啊，有啲係直情係限住唔知幾多度到幾多度咁樣。係啊，即係所以就話喺屋企未必可以有呢類咁嘅物料，但係原來呢類物料即係越係要求咁嚴格嗰啲咧，嗰個效果咧即係最會嘅，會最唔同係嘛？會，因為如果你自己話一啲物料你隨意咁樣去放嘅時間，咁即係換句話講，其實佢係唔需要有，即係佢裏邊嗰個成分呢係冇一定嗰個生命力啊。咁如果我哋自己本身我哋去製造嘅過程裏邊，咁佢當然係要有即係有啲係一個高溫嘅提取，有啲係低溫嘅攝取。咁亦都我哋要去分辨咗呢兩樣嘢啦，因為高溫嘅提取同低溫嘅攝取呢係唔同效果㗎。咁好啦，你攝取咗呢一啲精華出嚟之後，你又點樣去保存到佢，而保存咗呢一個即係呢個精華嗰個精髓啊？咁然後去接觸我哋嘅皮膚，而令到我皮膚產生一個變化。咁呢一個先至係我哋即係喺學習美容嘅時間，我哋必須要認識到嘅。咁我覺得咁麻煩嘅嘢，我又見到你啲美容師成日都左溝右溝咁啊，用咗之後又要溝呢樣，又要滴嗰樣，咁樣好似哇成個做 lab test 嗰啲咁啦，就所以我覺得呢啲錢都係俾你哋賺啦。電話號碼1872881，如果你都想同阿 Polly 傾下偈，想揾佢幫下手，咁嗱記住啦，打一通電話入嚟1872881，接得通入嚟同阿 Polly 傾到偈嘅朋友呢，你就可以攞到一個嘅免費嘅療程啊！如果冇咁好彩嘅朋友，你都可以打呢個電話就登記咗個朋友呢，就每人可以呢，就攞一次今晚送出嚟嘅優惠係低於1折嘅優惠嚇，咁每人只可以有一次嘅咋嚇，冇得博夢噶。電話號碼1872881，我哋聽電話先。你好，盧小姐係咪？係盧小姐，係恭喜晒你先，你可以攞到一個免費嘅療程嚇。有咩問題想揾阿 Polly 幫手㗎？其實因為我面客兩盤咧。有啲好似乾斑咁，咁其實我自己都有出邊做過出紋嗰啲嘅，咁試過打彩光嗰啲咯，咁但係都唔得咯，同埋生完 BB 之後就
大達咗同埋深色咗。真係好啊！我真係好開心，因為幾衰啊！咁樣聽到我唔係黑心啊，因為點解咧？因為即係其實咧喺我哋今次咧，點解我哋之前個節目要停播？原因就係話，因為我真係需要喺出邊去物色一啲新嘅儀器啊或者物料翻嚟。咁啱啱咧就係話喺過去咧，我哋即係點樣去斑咧？其實有好多朋友都試過，可能你啲雀斑啊或者一啲少少嘅斑點咧，你係可以用方法去走佢嘅。但係譬如即係話阿盧小姐你所講嗰個咩荷爾蒙斑啊、肝斑咧，喺我哋以前嚟講咧，其實真係一個難題嚟㗎，因為荷爾蒙斑係你哋。或者係整個美容界嚟講，都係會比較棘手嘅。係啊，因為點解咧？因為咧，你嗰個荷爾蒙斑咧係源於咧我哋個內分泌出現一個失調嘅狀態，咁所以咧就會形成咗我哋個細胞裏邊就唔係話黑色素沉澱咁簡單，而係你個細胞已經有一個問題出現咗啊！咁所以如果我哋用彩光或者用激光咧，只能夠係暫時將你嗰啲沉聚咗個色素咧係分解嘅啫。咁但係你始終你身體裏邊嘅問題啊嘛，咁所以你好快脆又會係沉積翻嘅。咁但係咧，我點解我會咁開心咧？就係話我又可以多一個人見證到我哋呢個逆轉30呢一個療程嗰個效果啦。真係會好，恭喜晒你啊！咁嗱，你就可以咧就攞到咧今晚送出嚟㗎嚇，咁呢一個嘅免費嘅療程係由 Biorchitect 送出嚟嘅嚇，咁恭喜晒你先。咁嗱，如果大家想即係都想攞一個免費療程啦，爭取機會啦，只要你喺節目時間之內打一通電話入嚟1872881，成功同阿 Polly 傾到偈嘅朋友咧，你就可以得到一個免費嘅療程嘅嚇，仲有短短幾分鐘睇下大家打唔打得通電話入嚟啦。咁啊當然啦，如果大家冇咁好彩，未必接得通電話入嚟同阿 Polly 傾偈嘅，咁你都可以咧登記咗嘅朋友咧，你就可以咧享用到一折嘅優惠啊嚇，咁就享用呢一個嘅療程啦嚇，每人只可以攞一次嘅啫嚇，一折喎啊！電話號碼1872881，歡迎大家咧而家打電話入嚟嘅。咁嗱頭先咧講過啦，就係話關於喺美容院啦做療程同埋咧喺屋企做，即係買一啲美容用品翻嚟做療程嗰個，即係最大嘅分別係點樣樣？但係咧就話。坊間咧而家有好多細嘅啲，即係用手推下嗰啲機咧，即係你知我講邊啲咧，即係屋企用都得嘅嚇。嗰類咁嘅機同埋喺美容院用嘅一啲嘅儀器咧，嗰個分別係點樣樣啊？嗱，當然啦，如果你喺屋企用嗰啲，咁佢所輸出嗰個頻率咧係一定會低過。即做得多有冇問題㗎？所以如果我一路做睇電視睇足3套電視劇，係咁碌，咁其實有冇問題嘅咯？嗱，其實咧會有㗎，因為我哋個細胞咧，如果你即係你就算用好低頻或者係好輸出率好低嘅儀器去刺激我哋皮膚嚟嘅，其實我哋皮膚咧亦都會過勞咗㗎。咁所以有啲朋友咧，佢自己貪心啦，咁佢咧就話我想瘦面啊，我就會係即係不斷咁做，就以為即係勤有益啦，係咪？咁其實咧，當你個皮膚過勞咗嘅時間咧，咁你做完嗰下，可能你會有結實嘅即係或者係瘦咗，因為啲排水啊嘛。咁但係到第二日嘅時間咧，你會發覺到咧，其實嗰個膚質咧會更加腍㗎喎。咁所以係啊，所以其實時間嘅控制或者係我哋嗰個手勢啊、方向啊係好重要嘅。咁啊，唔好咁貪心啦，大家，因為我知道坊間都有好多種唔同嘅牌子啦，呢類咁樣嘅，唔係話一定瘦面啊，有啲係按摩或者係幫即係輔助大家去做 facial 嘅一啲機。咁但係就係始終咧，每一部機所可以即係輸出都唔同，咁同埋咧佢個效用真係唔知，即係唔可以咁籠統話俾大家聽要做幾耐啦。係啊，部機即係上面都會有講㗎。咁相信大家就唔好太過貪心啦。咁同埋即係始終咧，即係嗰樣即係講翻啦，就係話每一樣嘅美容產品啦，因為大家即係未必係呢方面嘅專業嘅。咁搽上塊面之前咧，其實最好咧就係喺即係啲即係手啊嗰啲位咧，就試下先，唔好即係就算幾靚嘅嘢咧，即係我試過咧，一啲好靚，大家都話好好嘅牌子嘅即係嘅產品咧，係你唔得就唔得㗎啦，真係係啊，咁即係我係唔可以搽有任何酸性嘅嘢上塊面度嘅，人哋話好似剝殼雞蛋咁，我就真係紅到咧，好似個包咁樣直情係。所以就話大家如果有任何嘅問題嘅，想揾阿 Polly 幫手嘅，我哋電話號碼咧就1872881，歡迎大家而家打電話入嚟啊！咁登記咗個朋友啊，即係話如果打一通電話入嚟登記嘅朋友，咁你咧就可以攞到咧今晚
所講啊，呢個療程嘅低於1折嘅優惠，咁每人咧只可以用一次嘅啫，因為真係唔可以太貪心嘅，咁啊即係1折嘅價錢，你仲想點係咪？咁嗱頭先係我哋接呢個電話咧，即係接同阿廖生分享呢一個咧，佢就係真係可以見證到咧，就係話一個嘅即係皮膚嗰個好大嘅轉變啦。如果大家都想有一個嘅即係皮膚一個嘅改善啊，或者係你對即係自己嘅皮膚真係唔係好滿意嘅，歡迎大家而家打電話入嚟1872881嘅 Polly 咧，會完咗節目之後咧就盡量聽大家嘅電話先離開啦。聽日之後想揾 Polly 可以打31015027，或者傳真過嚟23380021都得嘅。記住我哋電話號碼1872881。今日時間夠咯，拜拜。拜拜。絕世好 body 由包 Architect 贊助播出。